好啦，呢個影片呢，就係教大家點樣透過用手機去登記一個 PC 或者 PC Plus 嘅客戶啦。咁中文我哋叫做優選客戶，或者俗稱叫訂閱制嘅客戶啦，即係每個月會去自動訂購一個 order 嘅，咁就可以唔需要做會員之下呢，就可以用翻會員價去購買嘅。好啦，咁點樣做法呢？首先就係入到去 livefave.com 啦，咁入到去 livefave.com 嘅時候呢，喺上邊呢個位置就撳更改呢個字啦。咁更改啲咩呢？就係更改翻係你自己嘅livefave 嘅會員號碼入去啦，就會你成為呢個 PC 或者 PC Plus 嘅推薦人啦。好，打咗自己嘅會員號碼，跟住之後再撳右邊呢個放大鏡啦。咁搜尋咗自己個戶口出嚟啦，跟住呢就撳購買。好，咁你見到上邊顯示就係自己個名啦，咁跟住呢就可以開始去落單啦。咁落單點樣落法呢？好簡單啫，就係右上角有3劃嘅呢個選單，撳一下，咁跟住呢就撳產品選購，右邊呢個加號。咁如果貨一個新人我哋建議就係用 X39同 Eon 開始啦。咁第一張訂單假設係要購買1包 X39加3包 Eon 嘅，咁呢好簡單，入到嚟呢度呢就撳 X39。好啦，咁見到 X39啦，再撳多一下入去。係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就見到有個叫添加到購物車，咁就撳添加到購物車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右上角就會見到已經有一包 X39加咗入去嗰個購物車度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再加多3包 Eon， 一樣都係喺3劃呢個選單呢度撳一下，跟住再撳產品選購。Eon 兩邊呢， Eon 就喺萊威青春貼片系列呢一度即係我哋英文叫 YH 系列入邊有3款嘅貼嘅，有谷光金肽啦、基肽啦、Eon啦。咁我哋而家係揀 Eon嘅，咁撳一下 Eon啦。好，入到嚟呢，咁就響呢個購物添加到購物車上面呢個數量呢，就改到係3嘅。咁點解第一張訂單建議係一買3包 Eon 呢？因為如果就咁單買1包 Eon 呢，個會員價係要70蚊美金，而一買3包Eon 嘅話呢，就係每一包50蚊美金嘅，咁就會係用一個最優惠嘅價錢可以買到 Eon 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就見到購物車入邊已經有一啲產品喺入邊啦，跟住就撳一下購物車，跟住呢就可以揀呢個成為優選客戶啦。咁優選客戶都有2種嘅，一個叫優選客戶 Plus 啦，優選客戶 Plus 係要俾一個25蚊美金年費嘅，而佢每一次落一個訂單呢，都會有一個免費嘅10片裝送。咁但係對於一個新人嚟講，我哋會建議佢用翻優選客戶嘅方式去購買，用3個月時間去主要體驗就係 X39同 Eon 啦。咁所以就揀呢個優選客戶呢度下邊嘅呢個立即儲存。係啦，撳咗立即儲存之後呢，跟住再撳多次個購物車，你就會見到呢嗰個購物車入邊嘅價錢呢係已經用咗會員價去計嘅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撳結帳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這裡新建帳戶，因為如果貨一個新人嚟講，佢未有帳戶啦，就要新建帳戶啦。咁撳一下呢個新建帳戶嘅。好，咁跟住呢就填翻一啲個人嘅資料啦。咁例如就係當呢個人叫做John Doe嘅。好，出生年月日就可以填可唔填嘅。如果唔想填嘅話就剔咗呢個就得㗎啦。好啦，
跟住咧就輸入一個用戶名啦，用戶名假設當係 John Doe 1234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就填一個電郵啦。跟住入電話啦。好啦，咁如果呢個新人佢都想定期收到公司嘅一啲最新資訊咧，就可以喺呢度剔一剔。咁跟住咧就再設定埋一個密碼。密碼咧就係需要12個數字嘅，其中入邊要有一個特殊符號啦，一個大加英文同最少一個細加英文同埋一個數字嘅。係啦，咁密碼要填2次啦，跟住再剔呢個進行人機身份驗證之後咧，就再撳按鍵繼續啦。好，咁跟住嚟到呢度咧，就再填埋嗰個送貨地址啦。好，填好晒啲資料之後咧，就再撳按鍵繼續。好，咁去到呢度咧，就已經設定完咗第一張訂單要買啲乜。咁跟住咧，佢就亦都會要求你去再設定下一張自動訂購嘅訂單係訂啲乜啦。咁如果放一個新人嚟講咧，因為第一張訂單已經買咗1包 X39同埋3包 Eon 啦，咁之後咧第2個訂單咧就只需要係訂1包 X39嘅啫。咁喺呢度揀翻1，跟住就拉到去下邊撳繼續。好啦，咁配送方式一定係用順豐㗎啦，咁就有4.06蚊美金郵費嘅，再撳繼續啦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已經完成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最重要嘅就係輸入翻付款嘅方式，就係用信用卡去付款啦。咁填翻信用卡上面嘅名啦、號碼啦、有效期啦，同埋嗰個安全碼嘅。咁我呢度就唔填啦。咁填完之後咧，再撳呢個使用此卡支付之後咧，咁就會顯示一個最後一個嘅一個版面，就係佢會將第一張訂單嗰個內容同埋銀碼，同埋之後每個月自動訂單嘅內容同銀碼咧就 show 出嚟，跟住最後核對咗啲資料冇錯嘅話咧，就可以按呢個即係完成去支付。咁咧完成咗支付之後咧，就會有顯示一個訂單編號啦，同埋一個客戶編號嘅，咁就完成㗎啦。